啊、以前嘅紀錄片啊，咁去參考翻裏面緊啊點樣去好多唔同嘅電線。我明你講乜，啱啊！你都睇得好細緻。係，因為佢其實都多嘢睇嘅㗎。如果中意去拎佢嘅畫面啊，或者拎佢嗰個場景啊啲，都係開心嘅。咁你都知依家好多呢啲但係呢個喺香港喺西貢咁之後都啦，即係都係即係本土嘢啦。成豐片場啊，嗰個喺西貢嗰度。而且佢嗰個城寨入邊嗰度咧，還原度好高嘅。咁我睇翻佢哋訪問啲演員啊，成啊嗰個地方咧，都真係入邊好似蕩失路啊嗰啲位嘅。明白。咁都真係晒嘅，咁都係臨尾係唔關呢個復仇事而去死嘅嗰個太太都係。OK， 咁而陳樂君翻嚟香港係偷渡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後尾咧就即係好戲劇化啦，好劇情啦，咁就發現阿秋哥就發現原來佢係郭富城嗰個阿邊嗰個仔，就係要揾住殺住啦。咁啊，古天樂就保佢啦。咁啊，兩兄弟就因為有啲咁嘅嘢啦，咁啊令到阿秋哥咧就同大老闆嗰邊就胡金寶飾演嗰個大老闆啦。係。咁啊，阿秋哥咧就同大老闆啦，大老闆即係洪金寶飾演嘅大老闆啦，冇錯。就叫佢咁啊，叫佢入城喎，本來都唔敢入噶嘛，古天樂喺入邊揸 fit 噶嘛。係冇錯。哇，咁就開始咧就好多就去到戲嘅推到高峰啦。係啊。就決鬥場面。係啦。咁都幾多武鬥場面㗎喎。其實成套戲其實真係入去就真係睇動作場面㗎啦。係。因為首先佢個武指就真係好厲害啦，之後只係講成套嘢，即係亦都估唔到啊！佢係一個日本人，但係佢又可以做到好港式味道喎，裏面嘅所有動作。咁啊，呢個都非常之厲害嘅。係。咁啊，嗱講到打鬥場面，其實就係有古天樂同埋洪金寶啊，係咪？嗯。跟住林峯都好多戲份啊，各方面有個設定啦，即係個演員嘅設定。但係我想講今次佢嘅演技喎。嗱喺以前佢做電視嘅時候都係比較木啲啊，佢都係比較打聲咯，武打咯。嗯。但係今次咧，佢真係做頭先你講嘅嚇，佢狂嗰樣嘢咧，佢係做到好放喎。係。佢唔係淨係木面打咁樣嘅喎。係冇錯。所以我覺得佢係可造之才嘅，真係。係做得幾好啊！即係好似都搣甩咗嗰個武打星個樣。係啊，即係唔好淨係甄子丹啦，成日都淨係得甄子丹咁樣。係冇錯，係咪先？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做得好，或者又係一樣衝出個仔啦。可能講早啲啦，咁但係係啦，即係我幾 credit 佢，幾讚佢嘅。嗯。另外咧就嗰四兄弟啦，頭先講咗劉俊謙啦，幾好啦。咁另外十二少啦，呢個叫胡子彤喎，係咪？係冇錯，用刀啦。用刀。係啊。咁四仔入邊都幾高氣氛，但係遮住塊面後期先出緊。咁變咗可能女性讀者嗰邊就好受歡迎啦。咁係好搶啦，另外都好多女性讀者，即係佢哋都有 cosplay 佢哋角色係。以港漫嚟講咧，即係除咗係啲宣傳，佢哋啲人要俾錢啲人去 cosplay 佢哋啲角色出嚟宣傳之外，其實好少可啲coser 會自己去主動去 cos 呢啲角色嘅。係啊，依家呢個就係個漫畫啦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OK。佢嘅畫風真係你講得啱喎，同一般港漫《龍虎門》嗰啲唔同喎。係咁。天下嗰啲唔同。因為本身劍橋嘅畫風係接近安彥良㗎嘛，咁即係佢係所以佢啲嘢係好日式、好美型嘅。係嘛？係啊。OK。真係。OK， 好啦，咁其實總結咧，呢套戲我覺得都可以睇嘅，真係都值嘅。即係有冇市場上面講，有啲人睇完話可能佢言過其實啊咁樣，咁我又覺得未係嘅，咁佢係拍得OK 嘅，咁都好啊。咁佢跟住而家已經好收得啦，哇！大老闆呢度真係好有型㗎，即係當然洪金寶係好勁啦，咁佢裏面都做到佢嗰種好串嘅感覺啦。係。咁始終佢漫畫裏面嗰種造型太過。係咪3號呢個大老闆？係啊，真係太型啦，真係裏面。同埋佢裏面嗰個氣氛亦都係好好睇嘅。係啊，咁佢所以佢漫畫嗰度睇完，咁我再睇翻套電影版，其實呢套
真係值得去睇，同埋都唔覺得佢太過誇張嘅。係有啲嘢係即係講句啦，每套電影佢哋嘅可能動作設定啊，一啲唔同嘅嘢咧，咁其實都係迎合翻唔同嘅口味嘅。咁冇辦法，有啲人因為佢中國票房都好厲害啦，佢都7000萬以上啦，已經係。係啊，咁佢衝緊上去嘅時候，咁有好多人就係哇，因為嗰個氣氛啊帶動佢哋想入場去睇嘅，即係話個個都去睇喎。未落畫嘅喎。未落畫。邊會過億嘅喎？我諗過億就應該難啲嘅，因為始終即係你話全球可能可以嘅，咁啊可能70萬就可以。咁啊，個大陸就有你走翻嚟但係都中意睇嘅，咁佢裏面其實本身呢套嘢都變咗就知道佢會係點解嘅。咁同埋佢本身即係佢喺港產片嚟講，都係近期好少有㗎啦。就係同埋佢命運都好好啦。咁佢而家即係政府啊，又話覺得啊，佢啲好值得去宣傳喎，都話俾人。